家好啊！嗱，今日咧就木子樂就嚟到梅窩，亦都係今日係我哋嘅梅窩分店嘅開幕。咁啊喺直至開幕呢個特別嘅日子咧，我亦都邀請咗一個特別嘅嘉賓。個特別嘅嘉賓就係坐喺我哋呢度紫微斗數嘅專家招師傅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係啦。咁藉住呢個咁而家一個咁舒適自然嘅一個環境之下啦，亦都我哋喺個茶度咧嚟去同請教招師傅咧，我哋講翻個紫微斗數嘅一啲嘅簡單啲知識啦，因為太深入咧，我哋又唔識得嘅。咁啊，因為呢個環境真係好靚嘅，好舒適。咁亦都希望大家咧可以多啲入嚟啦。咁有請我哋招師傅咧，幫我哋講翻幾句啊！好啊，講翻幾句。紫微斗數咧係一個傳統嘅學問嚟嘅。咁人哋話去算命咧，係咪算命咧？當然係一個算命嘅一種。但係有陣時咧，我哋咧係知己知彼咧，百戰不勝啦。一定係知道自己嗰個命理係點咧。人生就係咁樣噶啦，等於一個手指又係10隻，係有長短嘅。人生都係嘅，有啲經歷開心啦，有啲經歷唔開心啦。其實唔緊要㗎。當你知道咗你某個時限你係唔開心嘅時間，你應該去點樣去做咧？或者咧你要去收藏咧，或者去讀書咧，去將自己嘅經歷啊、自己嗰個嘅人生啊嗰啲可以睇開啲、睇化啲嘅。咁好啦，當你知道你好運嘅時間咧，你要點樣去掌握啦？點樣去努力奮鬥啦，或者點樣去開拓你嘅市場啦，開拓你嘅事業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命理對你人生一個啟示嚟嘅。咁紫微斗數就係一個嘅即係命理嘅方式，但係可以了解到自我咧嗰個人生咧嘅藍圖。當你打開藍圖咧，就知道你人生去點樣行啦，點樣去做啦，咁樣啦。非常之多謝招師傅，即係我頭先咁樣聽咧，好似就係我哋係預防勝於治療。其實紫微斗數就係話俾你聽，唔係話叫你盲目去相信，只係話你知你個命水有呢啲咁樣，係俾你一個預防，提早做出一個預防嘅措施去規避個風險。其實同於我哋嘅茶咧，亦都係因為講中國嘅文化咧。風水係我哋嘅中國特有嘅一個特色，茶亦都係我哋中國最有代表嘅文化。咁所以我覺得講風水同講茶咧，我覺得係不謀而合嘅。冇錯，因為我哋成日講話茶咧就為萬壽之藥。咁其實唔係講話茶可以用嚟醫百病。如果我講話茶乜嘢病都可以醫，你會話我黐線。但係其實唔係講。你真真正正病嗰陣時去醫，而係講你平時透過你平時嘅飲食，去令到自己嘅身體健康，唔會出現個毛病。其實同我哋嘅風水頭先招師傅講嘅紫微斗數，就係講緊我講俾你聽，你嘅命係咁樣，你會邊個？即係你喺你命運出現個低潮嗰陣時，低谷嗰陣時，你可以做一個預防嘅措施。我哋做人可以善良啲，所以我成日話木子綠嗰杯茶咧係善良之茶。我哋講嘅就係呢樣嘢啦。好多謝大家。OK，多謝。非常。